咁咧，我哋咩叫金剛念誦咧？咁你大家可以，我一陣就會示範俾大家聽，你就純粹可以眯埋對眼或者感受下有咩唔同，係啦。咁就唔好淨係，咁就唔使淨係望住我畫面㗎啦，係啦。好，咁我示範下啦。譬如平時你就咁念呢個嗡嘛空咁樣，你就會喺度嗡嘛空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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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嗡嘛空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咧其實你就可以有好多唔同嘅技巧嘅。譬如咁樣啦，我要用埋呢個丹田或者用埋呢個氣脈嚟練咧。可以咁樣啦。咁如果我用呢個金剛念誦嚟練咧，我就可以咁，甚至乎再複雜啲咧，我就可以用埋無上瑜伽裏邊嘅寶瓶氣，再加金剛念誦咧，就會咁樣練法咧，咁你就會全身都會震動到，同埋有氣脈㗎啦，你就會打通你身上啲經絡㗎啦。咁咧，咁其實無非都係技巧嘅嘢嚟嘅啫，係啦。咁我曾經都開過一班教過啦，咁遲啲又會再教多次㗎啦。咁咧呢個你會發覺咧，嗰個震法咧，你可以頭頂又有筋頻啦、耳仔啦、鼻腔啦、口呢個頸呢個口腔啦、胸腔啦、腹腔啦，甚至乎全身都會喺度震緊嘅，係啦。咁我示範一句再長啲嘅俾大家睇下。係啦，咁就可以類似咁嘅款啦。咁你會發覺咧，有啲喇嘛同仁波切咧都會用呢個咁嘅技巧嘅，係啦。咁要震撼啲咧，有啲效果咧就會用咁樣啦。咁呢個效果咧就可以得氣啦。